今日同爸爸整鹹魚肉餅煲仔飯，依家天氣涼，食煲仔飯就最啱噶啦。切同埋剁碎啲豬腩，我哋鍾意7分肥3分瘦，用水沖下啲豬腩，咁樣去到啲豬臊味。練乾水剁多幾下，再過轉喺個大兜度，再切馬蹄。你哋成日都問我用邊個鹹魚牌子，但係爸爸都好鍾意試新嘅牌子。我哋依籠咧就好鍾意呢一個咯。用水沖下啲鹹魚，再去咗嚿骨，然後剁碎佢。加埋落喺個大兜度，又放埋一邊。洗米，大約沖2次水位，見到啲水清呢，又可以過轉喺個瓦煲度。加水，冚蓋，然後煮飯。加啲調味料，例如胡椒粉同橄欖油落個肉度，再撈勻佢。揼嘅肉餡落個大兜度，咁樣呢會令到肉浮身啲。撳成個肉餅又放埋一邊。見到啲水乾呢，又可以放埋個肉餅上去，用中火煮多20分鐘，或者個肉餅熟呢，又得啦。鍾意嘅可以加多2條菜，再淋埋個甜豉油上去呢，我哋又食得啦。你哋都要試下。